5點鐘，聽日先做啦，夠鐘手。喂，Ben，係個客啱啱打電話嚟啊！我哋有班單啱啱入咗嚟，留低，我哋開埋會先。但係我夠鐘辭職啊，係啊，我唔做啦，拜拜。各位弟兄姊妹，收睇緊呢個節目嘅觀眾咧，大家有冇睇到咧？頭先呢個情況係代表啲乜嘢咧？就係代表咧，原來咧唔同嘅世代啦，唔同嘅 generation 咧，對翻工啦、放工啦、O 唔 OT 咧係有唔同嘅睇法嘅。我哋今日咧特登要拍呢一集嘅茶水間咧，係為咗回應咧呢個世界裏邊，我哋會分 Gen Z 啦、Gen Y 啦，或者 Millennial 啦，我哋就會形容咧有唔同嘅工作價值觀。因此咧，我哋成日都有對唔同世代咧即係啲黑板嘅印象啦，甚至咧可能年紀大啲嘅 generation 會覺得點解咧後生咧咁唔捱得啦，或者咧新入職嘅後生仔女咧就會覺得我要整頓職場 OT 文化咧係唔得㗎。work-life balance 咧淨係講 work-life balance 咧就係需要講 work-life balance 啊。所以今日咧我哋聽到唔同 generation 嘅人咧去講翻工嘅價值觀嘅。咁我就係 team 啦。其實咧我要講我咩 gen 啦，你望下我嘅芳容就知道我係屬於millennial 即係 Gen Y 因為我80後嘅耶。咁啊仲有我 partner 主持喎。係，我叫阿 John，我係90後嘅，應該係 Gen Z 嘅係啦，定義上嘅開頭啦，所以都 count 係 Gen Z 啦。咁樣笑我 Gen Z，錫佢。咁你咧？ Hello， 我係 Lydia， 我係之前做 marketing 嘅，我係 Gen Z。好啦，頭先阿 Ben 咧，咁我叫阿 Ben 啦，咁我都係 Gen Z 嚟嘅。我叫阿唐啦，我係啱啱黐住 Gen Y 嘅。係啊，咁你係做咩㗎？我係自己開公司嘅。我哋自己開公司嘅老闆。好啦，咁你嘅工作就係做我就好多工作嘅，因為我係 slasher 嚟嘅，咁所以我即係主要嗰兩樣啦，我就係教 pickleball 啦，我係 pickleball 教練啦，同埋我係會拍片嘅。哦，係啊，佢有好多身份嘅。係啊。咁咧實在太好，我哋今日咧好特別喎，因為我哋會用到遊戲咧去切入咧推個討論嘅，所以大家預備你個白板先，首先。好。咁咧，因為咧我同阿 John 咧會各自咧問啲問題出嚟咧，你只要寫咧你自己個答案咧就可能咧代表你個 generation 啦。嗱，第一條咧就係咁啱喎。我想問下咧，你寧願 A 做 slasher 斜槓族咧，定係 B 你打份長工咧？好，大家寫好未咧？我哋3聲就show 出嚟啦，1、2、3，好，全部都係做。唔係喎，佢係呢個係長工嚟嘅係，B 係長工，長工你哋兩個咧就係斜槓族。我覺得阿唐好特別，因為阿唐咧係屬於Gen X， 唔係 Gen Y， 黐實嘅 Y。係啊 Gen Y 啦。咁咧其實我即係以我認識咧，呢個世代咧好少覺得呢個 generation 嚟係會做斜槓族嘅。咁不如你講下你個原因係啲咩啊？其實我第一份工咧，我第一份工出嚟做嘢咧，我喺日本一間車廠做嘅。咁嗰陣時大陸咪好興做嗰啲咩嗰啲外資合資廠啊，我就成日翻大陸啊，所以係翻大陸起廠，幫佢哋起廠，咁所以兩邊走嘅。咁做咗三四年啦，但後尾就因為屋企嘅原因啦，我要翻嚟香港去幫手啦。但係嗰門生意我唔係好即係嗰門服裝生意，其實我係夾硬要學，夾硬要做，但係發揮唔到自己，我覺得係自己唔係好中意。即係你唔係好中意。我唔係特別中意，所以已開始經想轉工啦，已經。其實係日走唔甩咧，你比 Gen Z 更 Gen Z 係咯，咁我走唔甩，咁點算咧？咁啊不斷喺公司裏邊揾一啲資源，可唔可以再砌啲新嘅 project 出嚟咧？所以我係有做啲唔同嘅 project 嘅。所以你個人係中意做唔同嘅嘢。我係中意做。係啦。咁我哋訪問下真係Gen Z 㗎啦，你係咪冇做過長工㗎？我係冇做過長工，就我畢業到而家都淨係做 slasher，係啦。咁你最長一份工係幾耐啊？咁我即係如果計我畢業之後啦，咁我都 keep 住拍嘢。咁如果計嘅話，即係我唔可以當係長工，即係我冇跟死一間公司啊嘛。但係我 keep 住到而家都有拍嘢咯。係。我想問下你，做 slasher 啲人就係一定唔夠錢使㗎嘛，一定係好。唔係可以係啦，所以你不如講下俾人知道點解做 slasher OK 咁樣。因為嗱咁坦白講，我初頭嘅時候即係我頭1-2年咧係真係收入少啲嘅，因為slasher 嚟講係好睇，我自己覺得啦係好睇人脈嘅。咁如果你冇客，你冇 friend，咁好難繼續有 build up 你嘅生意或者你自己做嗰飯㗎嘛。咁所以咧我就係初頭少啲，但係咧我會揾啲即係拍住嗰啲嘅客仔，即係可能 serve 佢好啲啊，睇下佢可唔可以翻單啊。咁我就 keep 住慢慢 build up，咁就可能佢再介紹我俾其他人
咁就越嚟越多生意咁咯。咁我又問你，會覺得你會做落去驚唔夠錢？譬如買重到首期咁樣嘅。冇諗過呢個問題，題冇諗過呢個問題，因為我覺得先搞掂咗自己嘅人生，再諗住屋啊、剩啊嗰啲，因為諗嚟都即係我唔需要為住而家呢個煩惱去煩惱。我有屋住又有嘢食咁樣，我覺得呢個問題太冇迫切性嘅而家呢個 moment 啊。哦，咁我想問阿 John，因為咧鏡頭下邊咧，你係做長工嘅，你係咪唔會做 slasher 咧？唔會啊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入嚟做童工之前咧，我係做過2份工啦，咁就係2份都係長工嚟嘅。咁我第一份工就喺學校入邊做，第二份工就係一啲社福機構嘅 admin 啦。咁對於我嚟講咧，因為可能有關於我自己嘅性格事啊，即係我唔係好中意創新，我唔中意冒險嘅，我比較中意穩定啊，即係比較舒服。跟住我就中意喺呢一個咁嘅環境入邊咧，去儲自己嘅，譬如可能經濟啊，然後我中意比較穩定嘅環境，剩餘嘅時間我就會攞嚟做自己中意做嘅嘢。咁所以對我嚟講咧，即係可能我呢個性格咧，雖然我係應該係 Gen C 啊，應該係 Gen C，咁但係我覺得我會比較中意長工嘅嗰種嘅工作模式咯。我覺得我好欣賞你哋每一個，因為咧，我覺得你哋講嘅唔係 slasher 或者長工問題，而係你自己認識自己之後，你決定做啲乜嘢。咁因為我覺得有啲人係因為我好想儲多啲錢，所以我就做長工，但可能佢適合做 slasher 嘅。咁我覺得你哋好有勇氣啦，同埋可以做翻自己。咁呢個都係生命上係擁抱自己嘅一個部分嚟嘅。好，第二條咧就係、當你做嘅嗰間公司嚟到 peak season 入邊啦，最忙最辛苦嘅時間啦，咁咧你想請假喎？咁你到底請唔請假，定係即係你會唔會請假咧？即係公司好忙嘅時候啦，咁可能好多人都要 OT 啦，咁你會唔會第時申請請假？定係你覺得 work-life balance 真係好重要啊！我其實就好想3月去睇櫻花，咁所以一定要3月尾去請假咁樣咯。1、2、3，睇下先，未必喎，佢介乎中間唔請，我會請。哇！我哋呢度咧全部打亂晒，冇晒嗰啲既定形象。咁我哋不如你好爆啊！你講先咗，你點解咁有性格嘅你？因為你老闆，因為你好爆唔啊！關事，有呢個自由度。你係咪下屬？唔係，因為我有更大嘅老闆。哦。嗱，我以前咧，我以前咧，我後生嘅時候咧，即係我一定唔會請假嘅。一定搞掂個 project 先，係啦，幾忙都好咧，唔瞓覺我都好咧，一定搞掂 project 先嘅。但係依家屋企有個老闆出現咗，就老婆啦，有家庭啦，有家庭啦，所以我依家就係唔會都要就咗老婆啊仔女先㗎嘛。哦，人生階段唔一樣，因為但係你都好破格，因為有啲男人事業為重㗎嘛，係咪先？我翻得6一夠長，所以地務嘢好重要。係啊，夫妻關係 number one。係。咁你又好爆喎！你咁後生，你話竟然唔請？因為作為一個 freelance 嚟講咧，手停就口停㗎啦。咁所以如果有嘢做，咁梗係去做啦，係咪先？因為我可以安排自己嘅放假時間㗎嘛。即係就算係 peak season 都係我捱完嗰一段，我會見到個終點㗎嘛。即係唔同長工啦，長工咧就係你請完嗰段時間之後，又要繼續再翻啦。咁但係我想唞，我可以唞幾耐都得啊嘛。即係我可以自己安排，所以有得做就做啦，就唔請啦。哦，好啊。咁 Lydia 咧？因為我之前係做 account management 啦，咁所以其實如果我唔做嘅話咧，其實如果個個都請晒假，其實真係啲客係唔知點算嘅。咁所以我通常係要同其他同事溝通，即係可能我哋睇下會唔會你請先，我請先，咁可能我哋 adjust 少少，揾個中間位都會嘅。咁仲有我哋之前個 policy 都係唔可以一齊請假。係啦，所以就一定要睇一睇狀況。咁所以對你嚟講，你真係做得好 burn out、好 stress 啦，你好想請假啦。咁但係如果真係夾唔到時間，你係咪都會揀翻工啊？咁但係我都未必需要 peak season 㗎嘛，我可以早啲遲啲咯，我都冇乜所謂嘅。因為我覺得咧，好多人對你嘅 generation 嘅 stereotype 就係 work-life balance 好重要咯，即係 work-life balance 係一個好需要即係保護嘅一樣嘢啦。咁但係我咁聽又好似係又唔係咁樣嘅。你可以唔一定要請假有 work-life balance 㗎嘛，你完咗可能約下 friend 啊，出去啊，你 weekend 玩下，其實都足夠嘅。咁再加上係咯，我會再 adjust 我嘅時間去攞到我需要嘅 balance。咁我覺得你有幾健康喎，你一定要請假去旅行，因為有啲人覺得唔足夠咁樣啦。好啊，咁我哋不如問最後一條啦，最後一條咧就係經常會發生嘅就係咧，
放咗工啦，已經離開咗公司啦，但係咧老細 WhatsApp 你會揀 A 即刻覆佢啦，定係 B 我第二日翻工先覆佢咧？咁樣我哋又寫下你嘅回應啦。呢個都好 common，因為而家基本上冇得放工係嘛？呢個我都好有興趣想答。係嘛？你好啊，一陣間問你啦。好啊，我做嘉賓。係啊，咁我哋服侍就秒覆嘅係咪？唔係講同事入邊，係講之前嘅嘢係咪？係咪好啦，我哋一齊鉗啦，1、2、3。好啦，嗱，哇，做乜嘢啊？你哋做乜嘢啊？我你呢個係咩啊？第二日覆，第二日覆係啊。哦，好特別喎！你講先啦，你頭先話想講。我自己心態咧都係傾向係第二日先覆嘅。不過咧，即係既然我就會諗咯，即係我以前都試過嘅，即係我收咗工之後應該係大概8、9點左右，咁我上司 message 咗喎，話真係有個好緊急㗎，即係得你先知道。咁我覺得即係要一個上司咁樣低聲係都講到啦，你諗一諗覆我覺得都 OK。咁同埋我覺得即係咁樣對雙方嘅關係都好，咁我都唔想睇住啲嘢係冧晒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即係咁樣覆都係幫忙啫，所以都還好咁樣。咁所以如果俾我揀嘅，我就會比較揀係真係第二日先返。不過就 case by case 咯。係，好啦，我哋問下好爆嘅阿唐啦，咁啊，佢係第二日覆啊，各位，第二日覆啊，咁啊，你因為係咪除咗你係老細，係啊，你咪老細所以就唔係啊！一講到呢個題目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因為 WhatsApp 咁，我自己有即係你好 reactive，好 responsive，你基本上一攞到個 WeChat 啦或者 WhatsApp 咧，其實係好自然會覆嘅。咁但係咧，我點解就開始學習唔覆咧？就係因為其實我老婆都係職場㗎嘛。咁佢都好多嘢揾佢嘅，但係佢成日鬧得我，佢成日鬧我，你唔好咁快覆啦，你唔好成日，即係你唔好將你個生命擺晒喺工作上邊，唔使成日覆嘅咁樣。跟住我就睇下你得唔得先，跟住我望到佢咧，佢係真係有好多 WhatsApp group 咧，我覺得係好重要嘅。俾我就即刻覆咗啦，佢真係唔覆㗎，佢真係可以等到禮拜一或者禮拜一先至覆㗎喎。但係唔會驚唔記得咗覆嘅咩？佢可能唔會啊。佢又唔會喎，其實 Okay. 佢晾住喺度，佢又覆翻。佢有呢個底氣。我諗我都用咗5、6年時間去觀察呢樣嘢，去學習呢樣嘢，我都睇咗係唔得喎，好難喎，其實係。跟住慢慢見到佢係真係得嘅喎，佢做到咯。咁我依家就慢慢學習咯，心態開始調整咯。所以我依家嗰啲理得佢啊，我話第二日翻公司覆啦咁樣。係，最後問下你點解會 immediate 係咪你講？係啊。你好唔 Gen Z 喎？唔係，因為我覺得如果佢嗰啲簡單嘅嘢即刻覆，其實都 OK 啦。咁我睇到咪覆咯。咁我的確係會唔記得咗嘅，如果唔覆嘅話。咁但係如果可能對客嘅話咧，我覺得係 sensible，我 set timeline 嘅，反而係。咁對客我反而可能會去到 working day，或者話我之後再覆翻你咁樣咯。但係對 boss 啊 internal 好多嘢我都會覺得即刻覆冇乜所謂。好啊！我覺得聽咗係好顛覆我對唔同 generation 嘅感覺啦，係啦。咁我哋最後咧，我好想咧俾 Gen Y 嘅人啦，同埋咧 Gen Z 人咧有一個咧互相欣賞嘅時間，因為咧我哋真係喺社會裏邊咧會經常聽到，即係後生嘅就覺得呢個職場好唔掂，我要整到職場啦。咁可能老嘅人又會覺得，即係呢啲後生仔唔好。但係我覺得其實唔係嘅，真係咧成日真係我哋互相需要，我哋即係有多元化咧先係好嘅。咁所以我又訪問下你，你覺得咧後生一代咧佢哋最好嘅優點係啲乜嘢咧？我覺得後生一代咧其實係個解難能力係好高嘅。我都同意。係啊，我哋都會，我哋公司裏邊都會同啲後生仔合作㗎嘛，實習生又好啊，或者有啲員工都好咧，佢哋係好似初步心理壓力少啲，跟住你叫佢做咩咧，佢其實係明啦，跟住自己咧，我哋80後啊90後未必有呢個能力嘅喎，佢00後嗰啲咧，係咪 Gen C 嗰啲咧，佢哋自己識揾答案嘅喎，好快咁樣翻嚟嘅喎，上網又快啊，即係揾資料又快啊 ，social media 又快啊，係我哋呢一代嗰啲咧攞嗰啲係做唔到嘅，原來係，所以好需要呢啲人。係，佢真係好需要呢一代。係，咁你哋三個咧，你哋三個後生，你點樣？即係你覺得欣賞同埋覺得好重要嘅地方係咩啊？我覺得上一代俾我最欣賞上一代係佢哋嘅承擔咯，同埋佢哋嘅經驗啊。即係咧，雖然話我哋即係可能 idea 諗頭啊，或者係解決揾資料係快啦，應用力高啦，但係有時都會即係會跟咗自己嗰個方法去衝撞，會比較多撞板嘅情況出現。咁我覺得係即係喺呢個
即係無論係 career path 或者甚至生命上面咧，即係要一路向前係需要有前人去到加，即係未必需要完全學習佢哋，亦都唔需要覺得佢哋係夾硬將佢哋年代嗰套塞落嚟。我反而係覺得係從中去學習佢哋嘅好啊，同埋佢哋嘅刻苦耐勞咯。即係佢哋能夠去為住一個目標咧，就不停去向前跑。咁我覺得呢個韌力啊，即係呢個耐力係，即係我覺得係好欣賞。我覺得其實我都好我都好認同你講嘅，即係佢哋嘅 experience 啦。咁始終佢哋真係喺職場度好長嘅時間，所以其實好多時候我都要真係靠佢哋問佢哋問題先可以知道點樣做。咁另外就係佢哋真係好可靠嘅，即係我覺得佢哋真係好努力。咁所以有時候我以前對客，我有時候都會miss 咗啲嘢啊，或者我有時候都會覺得係時候放工啦。但係其實佢哋就喺佢哋其實 off work 嘅即係時間，佢都會去幫手去應對啲客啊，或者去幫我去即係 make sure 我啲 project 係 on time。咁其實都讓我係覺得好放心嘅同佢 work 嘅時候。好啊，好多謝我哋今日嘅分享啦！我覺得今日好好嘅地方咧，就係我哋聽到其實所有刻板印象咧都係錯嘅，真係好睇個人嘅，即係每一個人啦。咁另外咧，我覺得我呢個真理話俾我哋聽咧，神將我哋擺喺神將唔同 generation 嘅人咧擺喺我哋職場裏邊，可能係教會，即係教會以外嘅地方啦。其實都係讓我哋認識彼此，同埋咧看見我哋彼此需要，我哋真係上一代需要下一代，下一代需要上一代，而唔係一個對立嘅面裏邊咯。咁所以祝福大家啦，喺職場裏邊啦，或者喺屋企啦，你咧都看見咧自己嘅好啦，亦都看見咧其他 generation 嘅好。咁我哋祝福大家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拜拜。